大家好啊，我係 Cedric 啊，今日會同大家講一個全新嘅功能 Product Bundle 嘅。咁其實係乜嘢嚟嘅咧？個商品組合其實咧就係我哋聽好多商戶啦，都有個諗法就係、其實咧我有10件衫10件褲，咁我想咧個客人可以可能喺10件衫裏邊揀一件，跟住條褲裏邊又揀一件，咁成為一個優惠組合咧，去賣俾啲客人咁樣啦。咁又或者係好簡單，我係 BB 展嘅，咁可能就奶樽有10款咁去揀一個，跟住可能尿片揀一款，跟住就有一個價錢啦，即係特別嘅價錢優惠啦咁樣。咁我哋就就住商戶嘅要求咧，我哋都研發咗呢個功能。咁同埋仲有一種咧，就係可能係喂我其實 set 死咗㗎啦，1件衫1件褲，一對襪係指定嘅，跟住就會成為一個優惠嘅組合。咁而且咧，佢可以扣到貨存嘅，即係因為咧。以前咧就可能 set 一個獨立嘅 item 啦，裏邊寫到明有呢幾款啦，跟住賣咗出去咧，咁啊同事就直接執。咁但係咧變咗每買一件咧，其實佢就背後喺個網鋪度咧係扣唔到可能條褲嘅貨存嘅喎。咁有陣時咧又驚會超賣啊，或者係對唔到數啊咁樣。咁所以咧呢個功能咧一嚟可以俾大家某 A 類 B 類去執貨，跟住成為一個優惠啦。另一方面咧亦都係。當嗰個 bundle 賣咗出去之後咧，其實佢會自動喺嗰啲款嘅商品嗰度咧就會扣翻個貨存咁樣嘅。好，咁事不宜遲啊，我哋入去睇一睇喺商品列表嗰度咧，如果大家撳呢個新增商品咧，其實會見到一個建立商品組合嘅。咁撳入去，咁因為頭先講嘅例子可能都比較複雜啦，我哋平時遇到嘅最多係咩？去買可能快餐咁樣，買炸雞，咁我哋就好習慣去揀咩雞咩汽水咁樣噶嘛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就用呢個嚟做例子嘅。咁我哋咧俾翻個 Product Bundle 個圖佢先，因為佢會成為一個獨立嘅 item 嘅。咁佢需要一張圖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可能我呢個係一個餐嚟嘅，一個雞餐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咁我哋咧最緊要係下邊啦。好似普通 set product 咁樣啦，咁可能佢本身原價100蚊，咁我而家優惠咧，其實就可能係50蚊㗎咋咁樣。好啦，跟住下邊，大家會見到呢個第6項組合可售上限數目上限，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就係我如果可以我設不設上限嘅話咧，咁其實就係話，直到我揀嘅可能嗰幾件雞嗰啲汽水賣晒之前咧，呢個 product 呢個 bundle 都可以繼續賣嘅咁樣啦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優惠嚟嘅，要人哋搶嘅，可能得10個福袋裏邊可能任揀，或者10個優惠係任揀咁樣啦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就要 set 呢個自定銷售上限，可能得10個嘅啫，10套嘅啫買到咁樣。咁啊，商戶就住自己嘅情況去做啦。好啦，另外啦就係下邊咧，大家咧會見到固定商品或者係自選組合嘅，咁係乜嘢嚟嘅咧？咁其實就係如果我係一個固定嘅一個組合，譬如某件衫、某件褲、某對鞋，跟住成為一個 bundle 而去賣，佢唔使揀嘅話咧，咁就揀固定商品，咁啊將佢 add 入去咁就得㗎啦。咁你會見到，我可以固定汽水，咁佢成為一個 bundle，佢唔使揀嘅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佢可以揀話，其實會有2件定係1件咁樣啦。好，咁呢個咧簡單嘅我哋就唔講啦。我哋揀個最難嘅就係，我有一個自選嘅組合，咩意思咧？譬如啊，我係要先揀雞嘅，咁我就俾大家揀雞先啦。可能呢個套餐係揀2件雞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去翻，因為啲雞咧已經上載晒去個網鋪嗰度㗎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去揀翻啲雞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咧個客人咧會喺依3款雞裏邊咧揀款啦，同埋 total 2件嘅，佢可以揀晒辣雞又或者係唔辣雞都得嘅。好啦，揀完雞之後咧，可能我哋平時咧就會咩啊？飲品咯喎，係嘛？飲品。咁我亦都可能飲品得1件嘅啫，咁我就可以加晒啲飲品落去。而飲品咧，佢可以細緻到咧，可能你個商品嗰度會有啲 item option 嘅，可能我只係俾佢揀藍色、綠色咁樣啦。咁我哋
即係飲品一樣啦。可能今次咧，因為呢個餐係特別平嘅，咁我只可以揀細同中嘅飲品嘅啫喎，咁樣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細可樂、中可樂，跟住可能下邊啦，雪碧一樣，雪碧咧可能佢只可以揀細同或者中咁樣確認。咁佢可以喺裏邊揀一款啦，跟住最後啦，可能就會小食嘅喎，咁樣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加埋啲小食落去。好啦，如果咁樣加嘅話咧，咁大家就會見到，揀咗啲雞，揀咗飲品，揀咗小食，咁就可以撳儲存噶啦。咁儲存咗之後咧，其實呢個 product bundle 咧係會有自己一個 product link 嘅，咁我哋可以睇一睇。咁頭先我自己建立嘅就係呢個雞餐啦，跟住咧我就可以撳翻去翻個 product 度睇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三款雞裏邊我要揀兩件，咁我可以一件辣一件唔辣，揀完啦。跟住個飲品咧，可能就揀其中一個，可能我揀中可樂。跟住小食係揀一件，咁我可能揀一個粟米杯咁樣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可以咧，去組合咗之後咧，加入購物車咧，咁就會變咗50蚊買到呢個 bundle，而且咧係扣到數嘅，即係背後如果真係 check out 嘅話咧，個香辣脆雞同埋個唔辣雞咧，個商品咧係會扣1嘅個庫存。好，咁啊最簡單講咗呢度啦。咁其實咧我都再提一個特點咧，就係其實呢個 bundle 咧，系統係可以視佢為一個 item 嘅，咁所以咧佢係可以加入一個類別度嘅，即係話我可以將呢個雞餐擺落一個分類，咁擺咗之後咧，其實而家嗱我 save 啦，跟住我去到商品類別嗰度咧，我可以入到去嗰個類別裏邊咧。去睇到嗱，我呢個類別裏邊有個雞餐啦，同埋咧我可以更改嗰個排序嘅，即係話可以個雞餐擺到最高，咁其他嗰啲散雞咧就擺落啲咁樣都得嘅，咁啊視乎翻大家嘅需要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哋咧因為擺到落去個分類裏邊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你喺個自定頁面嗰度咧，其實亦都可以show 到呢個雞餐，可能你某一個商品方塊嗰度咧，可能揀咗某一個分類，咁個分類裏邊有呢個雞餐，呢個雞餐呢個 bundle 咧，亦都可以顯示喺嗰個即係自定頁面嗰度嘅。另外咧，仲有一點咧要提嘅就係個 bundle 係獨立存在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頭先啦，我有個雞餐噶嘛，咁其實咧佢一定要進入呢個雞餐裏邊咧個 product 嗰度去揀，咁先至會有嗰個優惠。如果嗰個客人咧自己唔知點解去咗即係其他嘅位置去加嗰啲雞，可能加兩件雞，跟住加咗個汽水，加翻嗰個粟米，咁樣嘅話咧，其實個系統咧唔會視佢為進入嗰個 bundle 嗰個優惠裏邊嘅。咁所以如果客人係需要用呢個優惠嘅話咧，係要進入呢個 product link 去購買先至會有呢個優惠，就唔會話隨意地佢突然間揀下雞咧，佢撞到同 product bundle 嗰個優惠係一樣嘅組合嘅話，佢突然間有個優惠就唔會咁樣嘅。好，今日嘅時間係咁多，咁啊大家如果有唔明嘅話咧，可以去翻我哋CS 嗰度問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就住大家嘅情況咧，去教翻大家點樣做嘅。好，今日多謝大家。